做咩啊？因為就嚟到端午節啦，我要面對呢個爬龍舟。我哋今日有任務㗎，吓？就係學包粽。咦，包粽啊，我識喎。我都識喎。但係呢種你哋未必識喎，因為我係自設工場，專人採購。咁點樣為之一隻靚粽咧？哦，靚粽咧就食落唔好滯啦，材料要豐富啦。咁要啲咩材料㗎？哦，嗱有呢個瑤柱啦、鹹蛋黃啦、燒鴨啦、燒腩仔啦、新鮮豬肉啦、蓮子啦、花菇啦，當然梗係唔少啦，有糯米啦，同埋綠豆啦。好似好複雜咁喎。唔緊要啦，有專人幫你整好噶嘛。大家記住，由即日起去到5月29號嚟到慶相逢喜宴，買翻隻靚粽啦。